大家元宵節快樂啊！今日唔經唔覺已經係15開啦，我就嚟到觀音廟之後冇做 research 嚟到呢度，點知咧原來拋金唔係喺度搞，係喺另外一個地方，所以都有啲遺憾，就冇拍到啲咩啦，就只係拍開一啲頭先舞獅嘅情景，我哋去睇一睇片。再次同大家講聲恭喜發財，元宵節快樂！身為一個 YouTuber 嘅我，居然唔知道呢度係冇搞拋金嘅今年，實在太失敗啦！但係點樣都好，我嚟到嘅時候，我都有見到一個舞獅團係喺度有做呢一個表演啦、拜神啦等等嘅。回顧翻呢個過年入邊，講真，我其實唔止拍開咁短嘅。我年初一、年初二嘅時候我都有拍過，只不過係我係嚟唔切去做。如果我呢個片入邊有一個人 comment 講想睇嘅話，我會馬上做出嚟。言歸正傳啦，當日嘅氣氛其實雖然唔係講好大型，但係好有嗰個過年嘅 feel 嘅。連財神爺都非常之熱情嘅，係有派糖果啦，係同人影相啦，等等等等。我就隨住佢哋呢一個演奏，由入邊去到出邊，然之後仲放咗一個好長、好長、好長嘅炮仗，我哋睇一睇個片段先。放完炮仗之後，舞獅團就去返前面嘅入口，之後冇幾耐就closing咗啦。雖然唔係有啲咩嘅大型嘅活動，但係對我嚟講，可以能夠感受呢一個氣氛，我已經好滿足啦。明年我一定會再返嚟呢度支持觀音堂，尤其是係拋金，希望可以影到更加多精彩嘅片段俾大家睇。片我哋都睇晒啦。其實我今日嘅呢度嘅就識到一個朋友之後，原來佢都係有拍片嘅喎，所以大家都可以留意下佢咁嘅樣啦。我哋下一個片再見啦，咁嘅樣，祝大家元宵節快樂，開開心心咁嘅樣，平平安安每一天。OK，拜拜。